迎大家嚟到容祖兒一期嘅演唱會。欣賞咗長達2個鐘嘅 pre-show 之後，我哋要正式㗎咯喎。係啦。頭先嗰個 pre-show 嚟嘅啫，而家先係開始嘅 ，OK。高興㗎係嘛？因為反正而家都係9點零啫係嘛？係啊。開始嘅。點幾就喺未開始我哋呢個 show 之前咧，好得意啊！呢個 show 一開始就講鳴謝嘅。係啊，有禮貌咯，有家教。係啦，咁我首先都要衷心要多謝咧，我哋兩個背後嘅公司就係英皇同埋藝林，因為今次咧大家都見到我哋呢個台咧，睇都睇得出好昂貴嘅好多嘢。咁啊，呢兩間公司今次咧肯落足本，俾大家有一個好極盡視聽之餘嘅演唱會，衷心多謝佢哋。好靚嘅舞台，我覺得係用咗一個心力。咁咧要多謝其他嘅機構啦，要多謝亞洲萬里通嘅 title sponsor 啦。咁有英皇財務、普爾眼鏡同埋百老匯嘅聯合贊助，仲有我哋嘅指定上家建行亞洲信卡。聲聲相唱嘅咧就係商業電台啦，同埋我哋咁靚嘅咪嘅 Snapchat。多謝晒。咁啊，當然除咗頭先以上嘅朋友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咧就係今日坐喺我哋上面嘅我哋嘅監製阿 Jack 啦，係啦，同埋佢身邊嘅一班美女團啦嚇 ，OK。咁啊除咗呢邊之外，就梗係仲有嗰邊㗎啦。我俾啲熱烈掌聲，我哋多謝我哋嘅音樂總監何炳，非常靚仔嘅何炳啊！點解嗰度有3個位冇人坐嘅？冇理由喎，大家撲得咁辛苦。冇可能喎！屙尿一定係一齊去屙尿。呢樣嘢不可能嘅事。你問下隔離嗰女仔先，佢係咪識唔識佢啊？嗰3個去咗屙尿啊？走咗啦？走咗。定還是唔俾你？定還是就嚟萬聖節啊？點解？羅蘭姐。係啊，今日羅蘭姐喎。平時咧我就唱嗰個歌數請坐低。請坐低。嗰個係波拍嘅嗰樣嘢。我都有好多。但呢個 show 咧係我哋嗰個 run down 嘅主宰係啊朱祖兒咧，佢話唔可以唱啲唔係情歌。下一次再唱。咁啊，除咗多謝阿何炳之外咧，咁啊仲有呢個我一定要多謝。呢個要衷心多謝我嘅排舞老師，今次我哋呢個 show 嘅排舞老師 Hi King。咁啊7、8年前咧 Hi King 咧將我咧改造啦，咁今年咧佢選擇咗一個更高層次嘅就係將你改造。係啦，呢個係佢喺人生旅途上邊嘅一個極大嘅挑戰嚟嘅，終於挑到啦我諗。大家覺得點啊？李克勤跳成點樣嘅？有啲反應。嗱，唔好講啲門面嘢，真係好嘅拍就嚟聽下。我係覺得有進步啫。食到個煙鍋都甩咗。呢個真係我要除咗多謝 Hi King 之外咧，我希望大家嘅掌聲係屬於所有今次我哋嘅 dancers 嘅，俾啲掌聲所有嘅。請我哋再一次上台接受你哋嘅掌聲好唔好啊？係啦，佢哋做呢個 show 嘅 dancers 都好慘嘅。平時咧就6點收工㗎啦，因為同我排咧晚晚搞到11、2點。係啊，所以咧嗰啲紅館咧，起碼食3盒飯碗㗎，所以我哋係3盒會啊，3盒飯會啊。哇！嚇得我哋講呢啲嘅，突然之間接唔到添。我哋自稱㗎。OK。好啦，兒兒企咗個陣式咁樣喎。兒兒咁啊，真係要嚟料咯喎。又嚟。係啊。喂，如果大家唔介意再睇。